唔係啊，唔係。哇，好靚啊隻戒指！哦，唔係，呢個係阿媽嘅嫁妝，佢要拎出去整啊。嚇？係啊。你阿媽嘅？但係呢隻戒指睇落去咧就唔係普通人買得起嘅喎，你阿媽。哦，唔係，我公咧，佢以前好有錢㗎。哎呀，唔緊要啦，你俾我試戴下啦。唔係，我媽咪咧，佢好中意呢隻戒指，佢唔會俾你㗎。咁我同你結咗婚之後啊，隻戒指咪又係屬於我。佢唔會俾你㗎。你同伯母講聲，佢實肯嘅。唔係，佢真係呢個係佢嘅寶貝，佢一定唔會俾你㗎。我中意啊！喂，不如咁，你記唔記得之前咧，你有講過你好中意嗰個7萬幾唔知幾好貴嗰隻錶咧，我送俾你啊！真係㗎！係啊！多謝你啊 BB！最緊要你開心啊！你真係好啊！其實咧，呢啲古董珠寶咧，我都唔係好識得欣賞嘅，加上都唔知邊個人戴過嗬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唔係咁樣話伯母啊。咦，你咁樣坐會唔會攰啊？唔會啊！啊係喎，你下個星期得唔得閒啊？做咩啊？我媽想見你啊！哦，見面禮咧，我就會同你一齊去揀嘅。我媽就最中意鑽石嘅，我爸咧你就係咁以買萬零蚊紅酒俾佢就得㗎啦。仲有我阿哥同埋我阿嫂咧，佢就有少少白鴿眼嘅，最中意咧就威尼斯嘅水晶。哦，見一次都使10萬8萬喎。 BB 啊，你係咪心痛啊？第一次見面咧，我唔想佢哋睇你唔起啊！哇，2月仲咁大雨？喂呀 BB，你做乜講其他嘢啊？我都係為你好咋。仲行佢添啊？點算啊？咁有咩點算啊？而家落咁大雨，人哋今晚都翻唔到去㗎啦。其實都唔係咁好啊，你屋企人會擔心你㗎。咁我屋企人知道我喺男朋友度，佢哋都好放心㗎嘛。同埋人哋今晚咧可以唔翻去都得㗎。真係㗎？真係㗎。咁你開唔開心啊？我好開心啊！咁你感唔感動啊？好感動啊！你做咩玩電話啊？我做咩玩電話？你做咩 call 車啊？我做咩 call 車啊？你做咩 call 車俾我翻屋企啊？真係太大雨，2分鐘。袁文武，你好嘢啊！從來都冇人夠膽咁對我㗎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，不過真係太大雨啊！我第日先同你解釋啦。咩真係太大雨啊！你白雪公主嚟㗎，落雨變南瓜㗎，有冇搞錯啊？真係你